今次咧，我同阿 Yan 就介紹我哋身上呢件 top 啦。咁呢件 top 咧就好啱我哋講緊就係大胸啦。因為咧佢呢個位咧係做到好闊啦，完全可以遮到你手臂啦，或者你副乳會容易即係比較明顯嗰啲人啦。同埋係極舒服，我想講佢舒服到係我形容俾你聽啦，因為大家一樣配方啊，即係意思係呢件衫嘅配方同呢件衫嘅配方都係差唔多不相伯仲嘅。呢件衫咧90% 係內錯，10% 安穩，而呢件咧92% 內錯，8% 安穩。即係意思係如果你着呢件衫咧，佢個冰涼感會再多啲嘅。同埋有啲客可能咧呢個位個長好腫嘅話咧，咁呢件衫咧睇落去會更加實，因為佢成件個布料咧都係偏向柔軟少少，但係咧佢柔軟得嚟佢唔係貼嘅，佢係咧有離開你嘅皮膚，即係佢唔係貼住嘅柔軟度，所以咧你會望到好似阿 Yan 咁啦，佢而家望到咧。而家呢啲位咧，全部都係垂感好高，佢係好鬆泡泡咧，就會顯得個人超級橫啦。咁但係因為呢件佢垂感好高啦，所以如果你個手臂有肉咧，佢都完全係遮晒見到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個胸大咧，呢啲衫就最好啦。位置其實佢係收腰效果嚟嘅，呢個好長嘅，係啦，佢係好長同埋彈性係好大嘅，係真係好大嘅彈性。所以你哋着咧就唔好掹長佢㗎啦，你真係要留翻少少空間咧，呢啲位做翻個袖字。哇，好睇啊！所以如果你係中意啲親膚度好高啦，舒適度好好咧，哇！呢件衫你應該係超級中意。如果你話我真係想遮手臂嘅，一定係揀呢件嘅，一定係揀呢件。呢件就真係差唔多係完全遮晒，去到中袖咁滯㗎啦，已經係啦。啱嘅就係咧，有一啲咧係後邊啦，可能個胸同埋背脊嘅位置咧會有少少歪咗啦。咁有嗰啲我發現好多嗰啲人咧都客人咧，佢都唔會中意啲好貼身，因為一貼身咧，你就會好明顯見到佢呢個位係有斜線啊。所以如果係本身可能身形咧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嘅話，其實呢件衫都係非常之啱，因為後面做咗一個補鬆，所以佢唔會係好貼，好明顯見到你個背脊係歪咗嗰個情況出現啦。冇錯，所以如果你係唔中意展現身形嗰啲咧，咁就可以揀呢件啦。呢件同埋我覺得你哋買呢件咧係一定追求舒適度，即係你問我去到而家呢啲年紀，我真係冇咁閒情，中意揀啲紗質啊，跟住左跌右跌，我真係中意追求啲而家係好舒服啦，做一件着上身就好多衫都襯到啦，咁就最好。咁呢件衫咧佢就真係好襯嘅，因為你可以襯啲闊腳牛仔褲啦、直腳牛仔褲啦、短裙短褲啦，都好靚啊，好睇，好似阿英咁，佢啲手臂都遮晒，仲要淺色喎，佢唔係着緊深色，靚。